我嚟緊當年60，仲係一條黃瓜閨女。我想阿婆一把年紀啦，你仲想咩想啊？仲有啊，你家陣嚟緊月經啊，冇周圍走啦，下執番仔位咩話？執番仔啊！唔該你攞塊鏡照下你自己嘅死人款啦，仲想我嚟執番仔添，下位嚟。正禽獸，我唔等你咁冇禮貌講人哋噶。我話我叫正禽獸啊！我一睇你嘅樣就知道你禽獸不如啦，嚟一包接一包。喂，老細啊，買支紅酒可唔可以送隻開瓶器啊？咁肯定唔得啦，你娶老婆買大送細得唔得啊？咁梗係唔得啦！唉，算啦，幾錢一支啊200。唔係買200，人哋先100幾啫。人哋，你都識講人哋啦。點解你嘅 BB 係索過人哋嘅 BB 咁多啊？老闆攞上嚟買一先。係唔好啊 ，BB 唔好啊。行開啦，阿志阿叔，俾錢啦。所有都被一筆帶過。他曾說的話有沒有兌現？靚女啊，唔該吹下。真係要吹？係啊，吹啦。我媽咪咧就係開金行嘅，我咧就係收租嘅。我呢度出咗名個富婆。唔係吹你啊，係吹我啊。哦，吹你係嘛？你係我見過最靚嘅仔，同埋最有型嘅交警。係吹佢啊，你明唔明嘅啫？原來吹呢碌係嘛？你早講啊！嗱，目測呢碌嘢咧，應該有啲年份噶啦。按市場價值嚟講，應該唔係好值錢嘅啫。你真唔明定假唔明啊？吹酒啊！哦，吹酒，廣東省內未醉過，雪島唔飄我唔飄，青島唔到我唔到。如果你問我嘅酒量，我會指住大海嘅方向。仲有，落車落車落車！咩回事啫？傻下咁。老人卡。喂，靚女，你幾大啊70啦。點睇你個樣都唔似70歲啊嘛？快啲俾錢！咩啊？我剛才唔係刷咗卡俾錢啦咩？仲俾咩俾啊？呢位朋友，你評評理啦，你睇下佢個樣似唔似70歲？坐公交車有啲道德。我剛才已經刷咗卡俾咗錢啦。你刷嘅係老人卡啊！你理得我啊？多閪事！講多次。多鳩事！你再講多次。我而家又唔講啦，你吹我就拉我唔長。正一社會垃圾，人渣敗類。師傅啊，我幫佢俾得唔得？咁又唔該你喎，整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難為你仲笑得出嘅，整唔仆街。學生卡。哎呦我的媽！我養你。你講咩啊？講多次。我話我養你啊！喂，食飯啦！我唔想上班啦，我唔使你養我啦。上乜柒班啊！我講過養你就養你，嚟啊！擘大嘴，擘大嘴，快啲！喂，民政局啊？係啊。我想請問一下咧，究竟女人幾多歲先可以結婚噶？你嘅過咗20就得啦。吓，話咯，我都成3張幾嘢啦，點解到而家都未收到通知講？咁你聽日帶戶口簿過啦。咁我想問一下咧，聽日嘅結婚證咧同埋老公係咪一齊發放噶？到時發放嗰陣時咧係隨機啊，你係可以自己揀下噶？你呢個冇貨啊？吓，冇貨？咁幾時先到貨啊？到時到貨之前可唔可以提前通知一下我？因為咧我覺得係精神嘅。你係咪有病噶？你先有病啊！人哋3張幾嘢啊，到而家都未結婚，先做爛你都唔俾人哋揀，黐閪線噶！哎呦我的媽！底褲。痛。底褲咧？底褲你唔係自己着噶嘛？打麻雀係聽你係睇噶，白雞盲啊！第三。第三咧？第三你唔自己着緊嘛？打麻雀靠聽噶嘛？一直痛。200萬。8個億。喂，我想攞老婆啊，你都唔細噶啦，不如我哋執翻劑，睇下啱唔啱 feel 咯。
你老味啊！我夾唔夾關你閪事啊？好似你啲咁嘅木嘴啊，可以買到老婆餅都算唔錯啦，我係咪想老婆添？講呢啲唔係咩吓？去工地又怕塵，去草地又怕痕，夏天就發頭暈，天冷就發自焚，舒服就嫌錢少，辛苦又怕蝕底，邊個女人跟着你啊？都喊3聲啦！我都係想輕鬆啲啫，我有錯咩？你冇錯，好似你啲咁嘅粉腸，一睇就知道冇富貴命，但係有富貴病啦，孤獨終老你。叫咩名啊？膀胱炎，我問你叫咩名啊？膀胱炎，膀胱炎，膀胱炎都仲學人嚟面試，以後先過嚟啦，下位。靚仔叫咩名啊？郭痔瘡。咩話？郭痔瘡，郭痔瘡啊！我國家人先過嚟，下位。睇你知唔知啊？你叫咩名啊？黎如堅，我問你叫咩名啊？黎如堅啊！阿婆你貴庚啊？仲嚟月經吓？走！老豆，我決定咗同冚家祥結婚，唔該你俾戶口簿我。我唔同意。如果我係都要同佢結婚咧？如果你嗨都要同佢結婚嘅話，就冇應我做老豆。好吹嘢！喂，老母啊，你快啲翻嚟啊！做女嘅決定幫你換個老公，爭取我哋兩母女同一日結婚，雙喜臨門。哎喲，好在我冇唔同意啫，又唔係幫我換埋個老公，我都唔點算，喂，靚女，靚咩靚啊？係咪想溝我啊？可唔可以？唔可以啊！我想想咩想啊？我就知我生得實。死開啦！哎呀，原來你係想電我啊！死開死八婆，阻住我開門！哎呦我的媽！老闆啊，啲非洲汁點賣啊？好似你咁個款，識唔識煮飯噶？仲學人哋買魚添。你咩意思啊？睇唔起人啊？即係同我清咗佢。嗱，最後嗰條啦，收你平啲啦，4斤重，收你28蚊啦。太大條啦，我唔要啊！你咩意思啊？我都打死咗啦，你先話唔要？我叫你稱啫，冇叫你整死佢喎。我攞翻屋企養嘅。哎呦我的媽！你個仆街真係搗亂噶喎這年輕人。It was built to last, yeah. Now that I've been put through hell, I never got anyone's help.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.